大家好啊，我係拉人哥。今日又開一個人渣嘅名啦。呢個人渣咧就係 AIA 經紀啊，呢個鄭慧儀啊。佢咧應該咧，我睇佢嗰個即係處理呢個郭老先生嗰張保單咧，應該係專業失德啊。咁啊，大家唔好以為拉人哥你咪起人哋底啊。我冇起代底。佢個名咧就已經喺呢個法庭文件咧就見到噶啦。所以咧就唔係一個即係咩秘密啊。法庭亦都冇叫咩唔准講呢個即係鄭慧儀個名出嚟嘅。點解佢係法庭會保護佢咧？原來佢做咗個污點證人。咩叫污點證人？一陣間同大家講下。咁我就睇晒成個案啦，係嘛？今日感覺到有兩件事咧，其實佢處理手法咧係好差嘅喎。邊兩件事咧？今日大家睇熒光幕都見到，一陣間後邊咧會詳細同大家講噶啦。好啦，網民亦都開始點啊？呼籲抵制 AIA 啦，同埋咧就叫阿鄭慧儀現有嘅客戶咧應該換經紀或者 cut 咗啲單係嘛？點解仲要俾啲咁嘅人渣就揾錢啊？佢嘅呢啲咁嘅做法真係好仆街嘅。好啦，未開始講之前，如果大家未訂閱嘅，請幫手訂閱啦，請讚到及分享俾朋友。如果有時間嘅話，請幫手睇晒廣告去，多謝大家支持。呢條片咧就尋日講過啦，但係咧我想補翻一啲嘅法庭嘅資訊俾大家聽先嚇。今日大家應該就知道之後咧，我先講呢個鄭慧儀咧又幾仆街。今日呢個法庭文件嚟㗎，今日俾香港警方咧就用國安通緝個民主委員會執行總監呢個郭鳳儀啦。佢68歲嘅父親咧就係因為處理佢嗰個人壽保險單咧，就被控喺23條嘅企圖處理潛逃者財產啊。咁呢條罪名咧就喺尋日即係星期三啦，就8號喺呢個西九龍裁判處咧就開審啊。今日最後梗係罪成啦。被捕之後郭老先生已經講噶啦。佢喺呢個警方嗰度就話：我知道個女咧就被呢個保安局通緝嘅，但係份保單咧係我供嘅喎。咁佢而家唔喺香港，我咪 cut 咗佢咯，因為佢仲係每一個月扣緊佢戶口嘅錢噶嘛。我唔 cut 咗佢今日係咁扣錢啊嘛。今日大家一定要睇翻法庭文件佢點寫喎。佢話獲控方豁免起訴詐騙及偽造文書嘅特赦證人。咁即係換句話講，呢個證人係有呢個欺詐同埋偽造文書啦，係嘛？就係友邦呢個保險代理呢個鄭慧儀啦。點解要係將佢做一個污點證人咧？大家知唔知咩叫污點證人啊？即係佢一樣係有犯罪嘅。但係因為點啊，佢企出嚟咧就指證其他嘅即係被告啦，係嘛？所以我哋呢啲叫金手指啦。我哋一定要知道佢係已經犯咗法咧，去做金手指先至可以講佢呢個專業失德啊。咁啊開始打。今日大家見到我黃色字有兩點啊嘛。第一點嘅專業失德就係咩咧？當佢知道呢個郭鳳儀咧就係被通緝之後咧，仍然喺阿郭老先生個戶口扣錢喎。所以構成咧就處理呢個犯罪資產罪嘅嚇。今日其實正確做法，既然你話認為呢個係個犯罪嘅資產，係咪應該將個保險凍結咗佢啊？即係你又唔使喺度再供，你亦都唔使賠出嚟。應該正確手法好似銀行戶口咁啫嘛，凍結咗呢個戶口，你入錢又入唔到，攞錢攞唔到係嘛？即係其他人都入唔到錢落呢個戶口。銀行就咁樣做法噶嘛。咁你保險公司應該同樣都係咁做法嘛？應該將嗰張保單凍結咗佢，即係唔會再扣人哋錢啦。咁亦都咧，你想攞錢咧，亦都冇可能係嘛？呢個咧應該係個正確做法喎，係嘛？如果你知道呢個人士被通緝嘅，好啦，但係呢個即係鄭慧儀，我唔知道係咪為咗賺嗰啲佣金係嘛？我唔知道呢個鄭老先生買第一份即係去郭鳳儀2歲呢個即係保險嗰時，究竟係咪呢個鄭慧儀去處理係嘛？如果係仲仆街，即係你識咗郭老先生咧，就係20幾年噶咯喎，你都咁設個局嚟到即係玩佢係嘛？而一係咧就或者中途咧佢嗰個保險經紀走咗嘛，咁我哋呢啲叫孤兒單啊。孤兒單你接一手應該就冇乜利潤嘅係嘛？但係冇乜利潤嘅時候，你使唔使做啲咁嘅嘢咧係嘛？你咪將嗰份單凍結咗佢咯。你咪同公司講話呢個人被通緝啊，所以凍結咗份單，所以就唔好再扣阿郭老先生嗰個戶口，亦都冇人再喺度即係可以攞到呢個保單。或者香港政府經法庭可以攞到嘅係咪？呢啲叫犯罪資產啊嘛。咁香港政府要攞嘅經法庭咪攞到咯。所以應該正確做法就凍結咗份保單啊嘛，就唔係仲喺度扣錢啊嘛。好啦，第二點嘅專業失德咧就係咩咧？當佢知道呢個郭老先生想 cut 單嘅時候啊，佢唔係叫呢個郭老先生因為你個女咪被通緝緊嘅喎，你應該揾律師尋求下法律意見喎，應該點做喎係嘛？佢跟住點樣做咧？佢咧就竟然俾晒嗰啲即係嗰啲 cut 單嘅表格啊，同埋嗰啲註名嘅表格俾阿郭老先生係嘛？叫佢翻去填啊。
嗱，你今日咪協助緊，喂，將啲咁嘅犯罪資產轉移，你話呢啲係喺阿郭鳳儀名下啊嘛？你哋個保險公司認為，因為係佢名就係佢噶嘛，你哋講噶嘛，咁你咪一個教唆緊啦。嗱，點解佢係有罪咧？所以點解佢要做一個特赦之人係嘛？喂，其實如果你簡單啲，你根本就唔使行呢一步。你一聽見阿郭生想 cut 單嘅時候，你叫佢徵詢下律師意見係嘛？咁咪將個波推咗俾律師咯。咁你咪乜都唔使理，咁其實政府落你唔何㗎。喂，你發覺喂，我好似就危險喎，我又唔識法律係嘛？咁啊，梗係叫佢揾律師嚟到諮詢下㗎啦。嗱，佢又唔係喎，俾晒嗰啲表格啊，俾晒嗰啲轉名文件咧，走去報國安。哇！呢一個女人幾撲街啊，係咪先？喂，你今日直情設個局，走去嚟到陰呢個郭老先生。喂，人哋68歲㗎啦，你係咪好似黎智英你又想告佢坐20年啊？今日法庭嘅文件就睇翻啦，原來郭老先生當時咧係同3個仔女一齊買保險㗎，即係嗱，如果呢個即係鄭慧儀識咗郭老先生係20幾年嘅咧，喂，當時你都賺咗3份佣金啦，我就唔知有冇咩醫療保啊、其他嘅咩人壽保啊、儲蓄保嗰啲去每幫襯啦嚇。如果有嗰啲咧，如果你真係一路跟住郭老先生呢份保單，你又食又拎喎係嘛？屌你阿媽！你賺完人哋佣金之後，你而家走去舉報人，喂，你都算當係人哋朋友啊，識咗即係20幾年啦，係嘛？如果真係由頭跟到尾，好啦，如果中途嘅呢個係一個即係孤兒單係嘛？可能係10年前或者幾年前先至接手係嘛？嗱，咁啊當初個佣金啊冇嘅，喂，但係你接收時會唔會即係叫阿郭老先生買下其他保險？我相信啲經紀一定會嘅，會郭老先生有其他保險都係同你買啊。喂，咁係咪都係你客戶啊？就算乜嘢保險冇同你買，而家佢都係你個客戶嚟噶嘛？你點樣咁樣設局嚟到陰佢咧？嗱，所以而家呢個 AIA 呢個鄭慧儀咧已經變咗過街老鼠，人人喊打啊嘛！即係喂，第一你已經喺度貪錢，我相信係咪每個月轉俾AIA 佢係咪有佣金啊？我呢個唔知道 AIA 個分佣點樣啊？係嘛？嗱，總言之，你知道呢個郭鳳儀俾人通緝咗，你繼續入錢落去呢張保單咧，即係你而家處理緊呢個即係犯罪資產喎。跟住第二點咧，佢走去報國安咧，真係仆街。我相信其他保險經紀嘅做法會係點樣咧？嗱，就算你話仲喺度供緊嘅時候，咁啊呢個郭老先生嚟，我諗其他保險經紀咧，你係問下律師點樣處理先啦。我都要問下即係總公司或者我哋公司即係香港總公司上邊嗰啲高層應該點樣處理而家被通緝呢一張保單？如果你唔識做啊嘛，你一定係要咁樣即係尋求下喂高層嘅意見啊嘛，公司嘅總公司意見。又或者呢個你哋叫阿郭先生自己尋求法律意見，一定係咁樣噶嘛？你唔知嘅咪你係唔識，你唔識咪問咯，係咪先？就唔係自己咧就主動走去報國安嗱。所以而家啲網民咧就唔單止話要抵制 AIA 啊，仲要抵制呢個鄭慧儀啊，就呼籲而家鄭慧儀嗰啲現有客戶咧就換經紀係嘛，唔好再俾佢賺佣金啦，或者直接咧 cut 佢單係嘛，咁啊 cut 單可能有損失嘅，因為你可能有啲saving plan 係嘛，嗰啲儲蓄保未到期咧，你咁 cut 法咧就即係冇咗一大嚿錢啫嘛，咁咪轉經紀嗱，轉經紀冇問題㗎，你轉翻 AIA 啫嘛，你咪轉個第二間保險公司嘛。你話呢個經紀我唔中意佢啊，直接同呢個 AIA 講啊，因為佢咁樣即係舉報啲客戶咧，用乜嘢第二日舉報我係嘛，我好驚係嘛。嗱呢啲冇辦法㗎係嘛，你轉經紀啫嘛。嗱我哋呢啲一定要團結係嘛，即係香港人一定要團結，對呢啲咁嘅即係仆街咧，呢個鄭慧儀咧，真係要俾啲教訓佢啊！即係佢以為咧，喂，我係個金手指，我俾法庭呢個赦免咗係嘛？咩叫污點證人啊？即係你都有罪，你就唔好以為自己冇罪啊！嗱，我相信咧，好多人睇呢單新聞咧就漏咗，喂，究竟邊個經紀咁衰格係嘛？走去舉報係嘛？咁啊，即係我就見到好似報章都冇乜點報導，少少啦，網上就揾到有人即係講咗佢個名出嚟嘅，咁唔緊要啦，呢個照開名，反正法庭第一佢就冇話你要將你個名咩保密，冇做過喎。第二，法庭文件都見到你個名㗎啦，點解唔講得你個名啊？做得出咧就要還啊嘛，出嚟行咧做埋啲衰嘢，你預咗要還嘅。嗱，所以各位觀眾咧可以將我條片咧 share 俾朋友睇又好啊，親戚睇又好嘛，叫大家咧就抵制 AIA 同埋抵制呢個經紀，或者唔 share 我條片都得嘅，將佢個名咧就喺你個即係社交媒體，即係我講緊啲海外觀眾啊，啲香港觀眾咧就唔好做啊，咁啊海外觀眾啊嘛，將佢喺社交媒體咧就將佢廣泛傳播啦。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今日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拜拜。